好啊，由於咧我唔係用針筒攝錄機去偷拍咧，所以其實我喺度偷拍係幾明顯下嘅。咁因為撩咪今日唔喺度錄呢個音啦，所以得我喺度做旁白嘅。佢應該問緊佢對鞋喺邊度買。佢好似係一個西班牙同埋香港嘅 mix 嚟嘅。下次我哋會拍埋聲，可以聽埋佢哋嘅對話。係咯，頭先個女仔點咧？講得啦，講得啦。頭先嗰個女仔叫做 Heidi 啦，咁佢係一個西班牙嘅 mix 嚟嘅，非常之開心。咁而且咧，我問佢嘅開場白就係問佢嗰對鞋喺邊度買咧，就喺西班牙買嘅，係嚟嘅。跟住咧，咁都要捐㗎。跟住咧，但係佢 body language 咧就話俾我聽咧，我唔適合再作進一步嘅跟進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例如點樣咧？譬如佢周圍望人啊，或者係用一個好禮貌嘅笑容，一個即係想完結説話嘅笑容。如果夾硬嚟咧，就唔係太好啦。OK。咁at least 咧，咁攞到佢個 Facebook 咧，咁咧都冇問題嘅。好，我哋見到下個 target 啦。你講俾我聽幾多點上咩衫我？你嘅5點。5點。灰色衫嘅。好。等緊人，喺度拎緊電話。你條考試嗰邊唔係好嘅。喂？係做咩啊？咁咧提供 information 嘅 case 咧，下次可以咧。差唔多啊，好快，而家拍緊嘢翻嚟俾你睇。更加小心啲嘅觀察。好快啊，好快啊！阿希莉啱啱打嚟。我諗而家你上，我而家同你 chat video blog， 我而家同你傾緊呢段又拍低咗啦，翻嚟俾你睇下好唔好？係啊，拜拜。你等先，同大家 say hi 啊！喂？大聲啲講嘢啊！講咩啊？冇嘢啦，拜拜。我提議阿 K 咧，你而家埋去影一影嗰位朋友啊，嗱你就知啦，我講冇，等先，冇時間㗎啦。有咩特別啊？喺度撳緊電話咯。呢樣嘢唔會令到變成一個開場白。OK。上啊，就係走啊。咁但係留意唔到特別唔可以夾硬上㗎。咩啊？邊度？唔係啊，黑色衫嗰個。我知，但係你留意佢有咩特別，先至可以同佢講嘢㗎嘛。特別衰咯，好核突咯，佢對鞋。係喎。其實阿撩咪拎住個袋都唔係幾好睇，下次應該幫佢拎住。咁我就咁講俾你聽。OK。而家拍緊啊！但頭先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女仔嚟嘅，因為咧我同佢講嘢咧，佢喺度笑，好開心。咁但係最衰佢個 friend 咧提 call 咗佢就走咗啦，真係嘥晒，同埋都幾靚嘅，都唔差。又話我點頭先？咁我行下見到佢笑，我先覺得佢 O K 咯，佢一笑就 O K 咯。咁同埋，但係我哋因為部相機冇晒電嘅關係，繼續唔到呢個偷拍嘅行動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冇辦法。咁我就咁講埋嗰個 case 佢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。咁因為佢嗰個 friend 咧時 call 佢，咁佢就要走啦。其實我只係同佢講，佢今日好似襯錯鞋啦，出門口嘅時候，咁佢就覺得好好笑，好開心。我問佢係咪今朝好趕時間，因為我忍唔住同佢講你好似襯錯咗鞋，但係佢好開心。跟住咧，我話你係咪唔識聽廣東話？佢話 OK 嘅，我廣東話，我喺香港嘅咁樣。但係最衰
追到係 Natalie， 佢個 friend 啊！你邊度翻去？OK cut。呢一度係勁爆笑，因為俾佢哋發現咗我喺度偷拍，嗱指住我而家。頭先咧嗰兩個女仔好成功，其實因為咧我一埋去咧，我都係用嗰個我最擅長，你哋兩個好似係好 friend 啊，咁然之後其中笑咧有一個笑，咁我就話啊你呢個係開心類型嘅，唔笑嗰個我就話你比較嚴肅啲。不過我見到你個 friend 都笑，即係嚴肅。如果你覺得揾一個自己中意嘅男朋友或者女朋友係一件好困難嘅事，如果你覺得一個男仔或者女仔發展一段感情好難維繫，或者係唔知應該做啲咩方法令到大家嘅感情穩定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 at 我嘅法女攻略群組啦。只要有啲咩問題，我撩咪都一定可以令到你做得更好。如果有愛情上嘅問題，都可以揾我撩咪。咁你快啲 at 我法女攻略群組啦。Action。嚟緊呢個禮拜四咧，我撩咪咧將會喺某一間 club 裏邊咧，免費提供呢個法女嘅顧問嘅，係啦。咁記住喎，平時係要俾錢喎，淨係今次呢一個禮拜四嘅 club 咧，先至會有呢一個咁 special 嘅服務嘅啫。所以如果你哋想同我見下面啊，傾下偈，問下我問題啊，一齊分享下法女嘅心得嘅話咧，記住今個禮拜四嚟揾我撩咪啦。係嚟緊呢個禮拜四。嚟緊呢個禮拜四啊！你哋睇緊嘅係 K-Chat Video Blog。有冇感覺到我啲咩唔同咗啊？嗱，1秒鐘時間，夠鐘啊！好嘢，咁都俾你知道啊！冇錯，我就係呢個 Magnetic sponsor 嘅呢件衫嚇，換咗啊！咁就 Magnetic 你都知喺邊㗎啦嚇，只要睇我法女攻略群組，你就會知有 Magnetic 喺邊。記得 at 我法女攻略群組，同埋 Magnetic。同埋 Magnetic。Thank you。咪住，爭啲唔記得咗。嗱，記得 at 我呢個法女攻略群組，撩咪法女攻略群組之外，記得留言啊，喺 inbox 啊嗰啲地方啊，留comment乜都好啦，留晒俾阿 K-Chat 嚇，記住係 K-Chat 嚇。如果你想去嚟緊呢個禮拜四嘅呢一個 party 啊，咁仲有嘅就係咩咧？ Call me K-Chat, call me K-Chat， 哎，叫我 Cocktail， 叫我 Cocktail， 哎，给我的料，给我的料，我让你知道我就是这样。